又係我大內總管嘅時間啦，真係同大家講聲恭喜啊！大班為咗大家着想咧，喺美國嗰度咧就用速遞方法啊，特別俾錢㗎嚇。速遞咧就嚟咗呢個叫 WaterSafe 嘅試紙，睇到啊，呢個係香港咧應該都係大班先訂到翻嚟㗎啦嚇。咁我哋最先擁有嘅，咁呢個試紙點樣用咧？簡單嚟講，大班就話咧鹽含鉛嘅水咧個危險性咧就簡單過鹽人啊，用呢個方法，所以咧就大家真係要睇下點樣可以有機會喺呢個上環 D100專門店咧就買到呢個試紙。至於呢個試紙得咁多嘢嘅啫，呢個簡介，呢個咧就係嗰個包裝。點樣用咧？留意以下片段就知啦。嗱，你要準備一隻杯啦，咁裝咗啲水先，裝滿一杯水啦，跟住就拆開呢個嘅包裝啦，睇下入邊有啲咩啦。咁入邊又好少嘢嘅啫。咁有一支吸管啦，有張試紙啦，咁擺好佢先，咁大家可以睇清楚啦。咁仲有個試管啦，冇錯啦，係得咁多嘢嘅啫。咁首先我哋就攞水啦。嗱，見到上邊咧就可以撳嘅。最緊要就攞滿晒成支嘅吸管啦。咁你可能要試幾次咧先可以吸得滿嘅，不過唔緊要，最緊要就係吸滿晒。跟住將啲水咧就放落去個試管嗰度啦。咁可能你會覺得咧就好似咁少水都夠，冇錯啦，咁少其實咧都夠噶啦。跟住咧你就攞嗰個嘅吸管咧就攪勻佢先。跟住就攞起張試紙啦，個試紙呢就有指示嘅，咁其實呢就好少水就夠噶啦。嗱，試紙放落去呢都要睇清楚，箭嘴呢就向下嘅，咁擺落喺水度，咁我哋等10分鐘就得噶啦。好，10分鐘過去啦，咁睇下個結果點咯。咁首先呢，就掹翻張試紙出嚟啦。咁當然要做個比對啦。咁我哋就攞個單張出嚟呢，睇一個測試結果點啦。見到呢，有一條深色線，有條淺色線嘅。深色線呢，就係低嗰條，就發覺呢個測試呢，呈陰性嘅，陰性即係話呢啲水嘅含鉛啊係低過美國嘅標準。美國嘅標準呢就係15個微克嘅標準。咁有兩條嘅，一條深一條淺啦。再睇下邊嗰度呢，如果個測試係調翻轉啊，係上邊係深，下邊係淺呢，即係話呢係超過美國15微克嘅標準啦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呢，大家真係要再做一個詳細嘅測試，或者揾專家呢去研究下啦。如果喺測試嘅過程呢發生啲錯誤啊，太多水啊，又或者有其他問題呢，你又會淨係見到一條線嘅啫。又或者你見到嗰兩條線黐得好埋呢，即係話個測試係失敗啦。咁即係話呢個測試呢就係唔明顯呢表達到究竟個含鉛量係幾多啦。記住，大家需要個水呢淨係要好少嘅啫。嗱，睇下啦，真係好少好少嘅咋。咁因為水分呢係會自己吸上去嘅。好啦，大家快啲去上環 D100專門店呢，就可以買到呢個嘅試劑噶啦。